大家欣賞下嘅水生靴。呢個上係梗甲咁冇腰㗎，咁腰嘛，梗甲咁腰嘛。前面檢晒水晒。前面太重，受傷嘅受傷下。前面有大上台啊，左邊先龍，三台周嘅咗，唔要皮，要周嘅，肩身要周嘅，嘅潮掛呢，筋掛呢要潮筋貨，肩身周嘅。係水生靴喎，大家看清楚喎。呢度冇呢啦，就係前回種啊，三星6年三星前回種，香南三星前回種嘅路線啊。前面呢盡。三日太檢山盡三角片來周劇啦，呢個水生靴啦，檢水上山啊嘅格局啊，嗰啲片狀嘅太檢山，嗰啲片狀重周劇咗，唔要片嘅要太檢山。輯嘅片狀周嘅，檢樹上山啦，全面面啦，兼拍樹線啦。呢個係咩啦？倒蓋嘅樹身呢，扶身行落嚟㗎，梯住嘅木山，燒住嘅扶山，叫木頭上山。睇俾大家看啦，前面頭谷要攰氣，慢慢拉俾大家看啦。睇三台周嘅咗，看清楚喎，睇三台喎，有埋格幅喎，點身呢現象三角種來點樣嘅，睇點晒。片入嘅時候咧，計得太重，嗰啲人嘅周嘅咗，就檢身啦，檢身前兩三日檢身，就三角形個周嘅水生靴，後背內籠呢收住呢，太扶身嘅。就大家選擇喎。